結婚，新娘子除咗會穿起婚紗同埋晚裝，其實仲有一種服飾可以為巧奪天工，亦都會散發住一種傳統嘅氣質，就係我哋嘅中式裙褂啦。今日咧好開心，我哋嚟到鴻運裙褂，我哋呢個裙褂嘅老字號，我哋咧邀請到黃生幫我哋咧解釋一下咧，大家其實喺香港裙褂咧嗰個嘅佩戴啊，或者個演變。係，大家好，係啊。咁而家我哋香港嘅龍鳳褂咧，都係話我哋每個香港人結婚咧，主流咧其實咧都係會尤其是出門咧，都會有一個中式嘅禮服嘅。咁香港咧都係好流行咧，就我哋而家後邊身邊嘅着我哋套龍鳳褂，然後就出嫁出門咁樣嘅。咁而家我哋介紹一下我哋香港龍鳳褂主要流行嗰3個大類嘅款式咧。顏色方面都好似睇到㗎啦，咁其實咧我哋就唔係睇顏色嘅，我哋睇佢嘅手工多同埋少，或者佢手工精唔精緻咁樣，係咪全部人手啊咁樣？簡單啲嘅咧，見到紅地多啲嘅咧，佢嘅手工啊或者繡花嘅時間咧就會比較少啲，咁可能就係話成本就係平啲咁樣咧，價錢就比較低少少嘅中價啲。咁而就再第二件嗰啲咧，我哋就叫褂後咯，咁佢嘅密度咧就提高咗好多啦。咁佢去到80%幾㗎啦，已經手工佢多咗，換言之咧，佢手工咧亦都精細啲，欣賞角度亦都會比較好啲。再身後呢一件咧就係我哋叫褂黃嘅，咁就係暫時喺香港嚟講咧，手工係最好嘅。睇佢個密度已經去到90%幾咯，咁全件咧你睇到佢好似銀色咁樣，已經係成件繡滿晒金銀線落去。咁最主要咧，其實就係話我哋香港裙褂嘅特色咧，就係話好多嗰啲或者電腦或者機器都繡唔到嘅地方咧，就係佢睇到佢就係立體嘅。呢啲就係喺人手方面嗰個技術方面先做得到嘅，機器就學唔到呢樣嘢。呢啲就係我哋香港做龍鳳褂嘅特色啦。好多謝晒你黃生嘅介紹。咁大家明唔明白黃生啱啱所講嘅嘢啊？明白。咁咧，首先同大家講下咧，我哋第4個主題裙褂呢一個題目嘅規則先。咁咧，第一樣嘢咧，我哋咧需要有金色同埋有銀色嘅配襯。大家咧可以用一啲寶石，例如白鑽啦，或者用一啲咧紅色嘅寶石，咁會容易啲咧塑造到嗰個效果，即係比較接近啲裙褂呢一個嘅主題。咁珍珠咧亦都可以用嘅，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個目標就係咧，盡量可以 design 到呢一啲嘅飾物咧，係平日咧都可以翻戴嘅，係啦，即係除咗配襯嗰一日之外，之後可以翻戴嘅。咁我哋第一個首飾咧就係耳環，咁我哋嗰個成本咧可以做到咧11000蚊一對。之後咧就係裙褂主題嘅戒指係14000蚊，之後咧就係手鐲16000蚊。咁而家有20分鐘嘅時間俾大家去揾靈金 ，Let's go！其實我個想法係現代嘅裙褂原來係可以咁新穎啦。咁我以前傳統嘅諗法就係以前着嘅裙褂係好傳統、好舊嗰啲咁嘅思想嘅。咁但係咧佢加咗啲可能水晶 bling bling 嘅元素咧，令到成件事咧係比較新穎少少啦。同埋而家啲年輕人咧都會好多時都會接受到咯。憧憬就有少少啦，因為其實參加過唔少婚禮，當見到新娘向住父母斟茶嘅時候，個感覺都有少少感觸嘅，都會幻想下當時如果嗰個係我會係點咁樣啦，又未到去到好實質，真係要着上身嗰種感覺，係咯，所以好似有遙不可及咗嗰種感覺咁樣咯。
其實今次個風格咧比較偏向中式咧，都啱我嘅設計風格嘅。佢有好多好吉祥嘅嘢啊，都其實好需要彎線啊，同埋曲線，更加可以表達到我自己嘅作品咯。我覺得。我諗我都係會偏向翻一啲裙褂上面嘅花紋同圖案啦，因為呢啲都係裙褂嘅特色嚟嘅。譬如我見到佢啲雲嗰啲，我覺得呢啲花紋都可以好容易應用到喺首飾方面。我都覺得有啲困難嘅，因為要喺當中抽取一啲可以用嘅元素去擺喺首飾上面啦，令到嗰個設計唔好太複雜同埋累贅嘅。阿 Grana 想問下呢啲裙褂咁複雜，到底點樣先可以將佢擺入珠寶入邊呢？冇錯，裙褂望落去咧就好似好複雜嘅，因為花多眼亂，而且係好琳琅滿目啊，好多元素喺裏邊。但係其實咧，你可以簡化佢，或者甚至乎喺用 eye catching 嘅時候，你第一眼你見到啲係乜嘢？咁你心思意念吸引你嘅到底係邊個部分？淨係見到嗰部分就得㗎，其他部分你可以當睇唔到。而嗰部分咧就可以將佢融入去珠寶裏邊，明得？Ivan，如果你自己設計呢一系列嘅首飾，你又會點樣做咧？如果俾我咧，我會擺多少少貨有啲有意思啊、吉祥少少嘅元素落去啊，好似如意啊、可能金錢啊，或者頭先提過嘅喜鵲啊，嗰啲都我覺得都可以喺創作上面有好多空間可以發揮。咁如果譬如我咧，我就會咧會反而調翻轉，盡量避免呢一啲成條縫咧放落嗰個手。冇錯。其實一般我自己見外邊咧裙褂其實配襯咧都係配一啲金器，即係24K 嗰啲足金嘅金器咁。咁但係咧，我咧都想俾一啲挑戰而家即係嘅參加者，盡量可以佢哋設計到嗰樣嘢咧，其實之後可以再帶翻。其實可以簡化少少咯，就算真係龍鳳嘅時候，點樣可以簡化啲咧？Hello， V 俊，點啊？搞成點啊？好忙碌，好忙碌啊！見你啲圖案好 details 喎。你有咩想法啊？喺呢個 concept 度。本身裙褂都好多 details 嘅，咁但係又想有中式元素得嚟咧，平時又有機會帶到，咁所以就有啲人格分裂咁樣就即個 concept 都係可以拆啦，但係拆得嘅部分就會 modern 啲，但係加上嘅部分就中式啲，咁令到可以兩個場都帶到。OK。你好啊 Milly。Hello， 你好啊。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幾件 product？我主要依家因為我覺得即係裙褂啦兩樣嘢，同埋呢樣嘢其實好多嘢都係成雙成對嘅，咁所以我今日嘅3樣首飾都係一對對咁樣上嘅，咁但係我有2隻咧，主要係用金魚去做我嘅主題咯，係啦，咁戒指就用咗龍鳳咁樣嘅一個，都係成雙成對、恩恩愛愛咁樣，比較單純一啲。時間仲有5秒，5、4、3、2、1，停筆。呢個手鐲咧叫做五福臨門，咁咧呢個咧手鐲咧就係當佢係正常一見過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佢係由3粒唔同嘅鑽石啦，一粒圓圈鑽咧，同埋2粒馬眼鑽咧，做成一個蝙蝠嘅形態啦。咁咧簡化咗嗰個蝙蝠嘅可能一啲個感覺個樣態，即係像樣啲啦。咁咧就加咗一個玫瑰金嘅翼喺入邊啦。咁咧，跟住咧，佢周邊嗰啲圍住佢咧，係一個長雲，象徵住好運連連啊！一個好和祥嘅感覺啦。咁咧，而呢套首飾咧，就貨送禮嘅時候咧，其實咧可以，因為好多時咧長輩斟茶嘅時候咧，可能雙壓咁樣啦，咁咧就會可以擺喺兩邊啦。咁同埋佢咧擺開之後咧，就會比較簡潔啲啦，可以日常佩戴都可以用得到。我都幾中意嘅，呢個五福臨門係啦，咁佢可以拆出嚟嘅時候又可以簡潔啲啦個效果，咁擺埋一齊咧，你又睇到其實都演繹到嗰5隻蝙蝠喺邊度出現咁樣咯。自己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其實嗰個手鐲嘅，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即係蝙蝠咧放落去咧唔係咁容易嘅，即係呢個元素佢有咁，但係放落去咧要做得到。
即係望落個感覺又睇得出啊，但係咧又唔會話好嚇人咁樣樣。咁呢個係做到嗰樣嘢咯。我都係中意隻鴨咧，因為隻鴨的而且確咧係好蝦人做，因為蝙蝠呢樣嘢咧真係可圈可點嘅。咁係大家都知道咩蝠鼠咁，但係就係唔係咁容易表達得出嚟咯。咁你係好用一個好現代又好有嗰種時尚俾個感覺俾到我咯。咁呢個裙褂主題嘅 collection 咧，我就會叫做大日子小日子啦，因為就想除咗當日用之外咧，就會平時都戴到。咁所以咧，我呢個系列3件嘅作品咧，都係可以有幾個戴法嘅，係啦，咪超過1個戴法嘅。咁譬如耳環咁樣啦，如果係結婚嘅時候，可以就最左邊嗰個啦，就係後面耳壁吊住一個茄黃嘅嘅一個中式 pattern。咁主要都會用長紋去做嘅，因為我覺得要簡單得嚟，又要表達到中國嘅意味咧，就用咗佢嘅 pattern 啦。咁所以亦都喺中間呢個平時戴嘅耳環嗰個頭嗰度咧，都係想保留少少中國嘅元素。可能有人問你：咦，點解你顧係長紋咧？咁個女仔就可以話：其實我結婚嗰日戴嘅。咁你另外個 part 咧就喺屋企咁樣咯。咁其實我自己乍眼望埋去咧，我覺得嗰個即係有中式嘅一個嘅傳統味道咧，都好重嘅。咁都好符合個題目咯。同埋咧，我覺得譬如可能耳環咁計啦，其實呢啲珠位嘅各個間距咧，都做到一個即係美感嘅角度啊！即係你拆到出嚟，咁但係你譬如你個珠位又喺翻個圈中間，咁其實呢一啲都係一啲即係真係一啲有心思啦、有經驗上面嘅安排咯。耳環其實我都中意嘅，係啦，又係拆出嚟好似頭先咁啦，個效果都已經係好舒服嘅成個感覺，嘅比例上都大細啦，同埋右上角嗰個可以平時戴啦，然之後下面嗰個咧就會可以獨立戴或者係夾埋一齊變咗左邊嗰個喺結婚嘅時候戴。咁嗰個 pattern 咧就其實係喺馬褂，即係男士嘅禮服嗰度會見得多啲，就係一個波浪嘅紋。係啦，咁我覺得我自己好中意呢一個啦，咁所以我就加咗喺呢度嘅，亦都加咗少少珍珠，令到佢動感係加強咗嘅。咁個戒指咧，其實都可以嘅，不過咧，我覺得個 V 位咧其實軟翻少少咯，係啦，可能會彎落去，唔好咁直咁硬，係啦，咁出嚟嘅效果可能會更好。呢個先至係你 OK。啊，呢啲咧收貨。即係我睇到你係擺咗好多心機 effort 上去嘅，咁我即係佢哋講嘅已經講晒啦，咁我冇咩挑剔㗎啦。我唯一覺得一樣嘢就係話你係 apply 做得更加好嘅 ，OK， 加油！今次嗰個裙褂主題咧，都係沿用翻比較簡單啲嘅設計，因為希望可以日常都佩戴到啦。我就冇用金色啦，用玫瑰金，就希望呢件事可以 modern 少少。戒指同埋嗰個手鐲咧，我都用咗個如意結嘅，咁就係象徵如意吉祥啦。咁個戒指嗰度咧，其實佢係可以拆出嚟嘅。咁拆出嚟咧都可以方便日常佩戴啦。如果中間拆出嚟咧，亦都係一個 infinity 嘅一個符號啦。咁象徵住個愛情係永恆不變啦。咁所以呢個戒指都有個3種嘅戴法嘅。戒指上邊咧，我都其實就係中意呢個即係兩個嘅配搭啦。咁拆翻出嚟，咁會做到另一個圖案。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嘅元素嚟嘅。隻戒指我覺得真係可以加翻多少少，同埋如果你用粉紅金嘅時候嚟講，有陣時可以唔怕有少少分析位嘅。如果落鑽石嗰部分嚟講，你唔怕大等落翻少少銀線啊，金銀線繡嘅旗袍裏邊都會出現嘅嘢嚟嘅，即係嗰個絲路上面咧可以活潑少少，等件嘢可以 fraction 少少。睇下先啦，呢個咧其實唔差嘅，個形態，不過啲花唔點搞。呢個佢側面都還好，佢呢個畫得好過呢個唔得嘅。咁嗰兩個其中一個係咪你會揀邊個？係咪嗰個啊？呢兩個我見過㗎，因為呢個係我哋叫做咩？外國人睇中國人嘅龍同埋鳳。
啲僆仔中意呢個多啲。好，嚟到裙褂篇，到底邊一個先拔頭籌攞呢一個手額嘅獎項咧？有信心嘅係咪會舉手？可以自己攞到啦！真係經常俾到驚喜我嘅，Cecilia。我哋有一種未可以感覺啊，因為多得3位導師嘅教導啦，咁可以學到咁多嘢，同埋可以攞到呢個獎，都非常之開心。裙褂篇嘅戒指，呢個人啊，都算多嘢講下啦。邊個咧？邊個覺得自己都可以講嘅？我攞走㗎咯喎，係啦。咁佢就係話我唔係好多嘢講嘅啫，但係有超過2分鐘咯。Vision。好。今次贏咗代表，我覺得係可能代表咗喺人哋眼中我嘅作品係點樣，因為可能其實某程度上可能同我心目中有少少出入嘅，咁但係好開心係贏到呢個比賽啦。咁但係我係好期待有作品出世，係啦。咁嚟到我手上邊咧，裙褂篇嘅耳環得獎者啦。咁咧呢一件作品咧，其實都好一致啊！我哋3位評判都咁佢係有分拆嘅元素嘅，好有層次嘅，亦都展現到即係中國嘅特色。咁我覺得佢考慮得好細心嚇，亦都咧，譬如你分拆咗出嚟咧，可以簡單平日戴，亦都可以咧係當日戴嘅。大日子小日子 ，Vision。即係啲同學咧係進步得好多啦，即係個個嘅水平都越嚟越好，所以係非常之珍貴嘅你兩個。